喺清邁住咗一段時間，最中意就係發掘啲小店噶啦，尤其是唔係食泰菜嘅鋪頭添。呢間專食乾粥同埋餃子嘅小店喺正 Central Festival 隔離，但係唔知點解好少人知咁樣嘅喎。食咗幾次同啲伙計傾過偈，原來老闆娘就係一個中國人嚟嘅，嫁咗俾個泰國老公。喺清邁揾嚟揾去都揾唔到佢啲家鄉風味，所以索性就自己開鋪啦。乾粥同埋餃子係必嗌嘅，不過我哋亦都嗌咗串燒。呢一串粟米呢，我真係好想介紹下。我喺清邁食咁多嘅串燒，從來未食過呢係咁樣一粒一粒一粒咁樣穿埋嘅，我覺得好搞笑咯。有串燒食嘅地方就唔會冇酒賣嘅，仲有自家製嘅菊花茶同洛神花茶。因為佢唔係太甜，我成日喺度食完嘢，仲會買翻2-3支翻屋企自己飲添，真係有啲似我阿媽煲嗰啲菊花茶味㗎。作為小店嚟講，佢嘅裝修都算係幾唔錯㗎啦，不過都係冇冷氣嘅。鋪頭其實就主打呢個乾粥嘅，咁乾粥係啲咩嚟呢？其實同廣東粥有少少唔同，有啲類似潮州粥咁啦，好似泡飯咁樣嘅。呢度仲有老撾啤酒啊，唔係度度都有得飲㗎。呢度嘅餃子呢，就有啲悶嘅，即係得一款嘅啫，就係普通嘅菜肉餃子。咁間鋪頭夠膽死，只係買一款餃子，梗係有啲料到啦。佢就係自家製自己包嘅，我可以望到幾實淨啲餡，好好食啊！呢個主角乾粥終於到啦，佢會將個飯同埋湯分開咁樣上嘅，食嘅時候再自己將啲湯淋落個飯度，仲會配埋一個自家製嘅醬汁。唔好睇佢好似普通泡飯咁啊，其實好好味㗎。呢個海鮮乾粥呢，最好食唔係嘅海鮮，係頭先淋落嗰個湯同埋呢個醬，非常之好味嘅。等我落少少呢個，有啲蒜頭啦，撈勻咗嘅。佢呢唔會好鹹，個味精呢又唔好重，堅個味喎。鋪頭咧竟然仲有鮑魚乾粥，係最近先出嘅啫。喺泰國成日食煎炸嘢，晏晝食翻個清清地嘅粥，都清下腸胃幾好噶。